線索，誰刪剪？淚來滴乾你潛藏那一面，收斂極盡人前，遺留着實證説明有開始。給推敲，給推算，決意將推翻，疑惑靜待日後尋事實未晚。就地目擊他，越走近越偏差，事實在分岔，重重謎團連環試題，千種心理見解，一種天理已在旁觀他。未及目擊他，用實驗做推翻，沒漏洞偏差，仍能尋回來源中間，可分析去拆解，怎解釋理性共情之間。睇怕而家樓市價升緊，所以就唔肯租俾我朋友。一句到尾，我係業主，我有權租。嗱，你嗰度咧一廳三房就夠晒通順，一個人住未免孤寂咗啲咧。係咯，多個人就多把聲，好啲噶嗬。恭喜你榮升做包租婆。呢個天眼少女咧，有對天眼能夠睇通過去未來，飛機都撞紙鷂，有咁啱得咁巧啫啩。跪喺度唔喐，跪叉叉住佢。冇咁邪啊！你大禍臨頭，不得善終，死於非命。小心啲，我好自為之。你唔好喺度亂咁講嘢，妖言惑眾啊！我哋可以告你嘅。大家都係修道之人，助人為善，幫人消災解難、趨吉避凶，係唔會亂嚟嘅。廢話連篇，咩旁門左道根本就唔入流。郭生，天眼少女睇得好通透，你都係及早回頭，否則劫數難逃。天眼少女，你認識郭生啊？郭生啊，咁你一向順風順命你咧，又有金生幫你咧，風生水起，你又點睇下天眼少女嘅預言呢？金生，你又睇唔睇得出咧？郭生係大禍臨頭先。咁有咩解救方法咧？我哋唔答啲咁荒謬嘅問題。郭生，我哋要睇報時。郭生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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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咁多位，郭生好趕時間。我係宏浩天企業集團嘅公關經理，我叫 Tracy。如果你想採訪嘅話咧，可以隨時聯絡我㗎。Thank you，麻煩晒。喂，你冇嚇親啊嘛？仲食得落飯啩？冇行啦。哇！呢個天眼少女對住富商郭富華講幾句説話啫，上完港聞版又上雜誌周刊封面㗎。 Madam， 你講天眼少女啊？呢期真係志榮係佢㗎。人氣指數勁過啲出位靚模。呢個天眼少女係咩人嚟㗎？據阿光明居士話咧，天眼少女額頭骨達拉係天眼，可以睇到過去未來，講乜做乜㗎。呢個光明居士有咩來頭咧？佢原本咧就係個地踎上司，喺元朗啊幫啲師奶阿伯睇相啊睇風水咁。後嚟唔知邊個揾個靚妹出嚟，又話佢有天眼，又話佢講乜做乜。後嚟仲上埋電台講嘢，大受歡迎。即刻爆！嗱，天眼少女咧係世外高人嚟嘅，講嘢一句起兩句止，光明居士又幫佢解話，應付記者，經理人一樣啊！你都睇幾多周刊雜誌㗎喎？就係越睇越覺得佢有料到，好似佢上電台講咩海龍王招女婿，跟住我哋收到消息喺海邊發現挨條屍啊！係啊，連條屍屈住個身，佢都講得出啊！我諗就算佢唔係有天眼啊，都係養咗鬼仔。你哋唔好講鬼講怪啦，我哋當差好正氣㗎。咁多人睇埋啲八卦雜誌，不如揾啲有建設性嘅嘢做好過啦。阿 Win 呢啲叫通識，知多啲方面查案。咁請問聲，你查緊咩案呢？都唔係㗎，即係好似早兩日咧，阿天眼少女咧指住呢個有錢佬郭富華話佢大禍臨頭啊，咁話唔埋遲下真係出事，咁我哋啊睇定啲料，起定佢底有用㗎。呢個我知喎，郭富華咧係宏浩天集團嘅總裁，迷信風水，有個風水師金大任教佢97狂買樓，結果咧發到叭叭聲，於是乎咧就當呢個金大任係國師一樣。邊個？我都想問下金師傅睇一睇嘅。唔好太迷信啊！風水信下無妨喎，擺好個陣，心安理得啊，住得瞓得啊！嗱，好似阿 Madam 你新屋入伙，有冇擺4個開把風扇，煲翻煲滾水定係風山水氣咁啊？我有 Doctor 中屋企住啫。嗱 Madam， 你唔搞啲唔緊要，但入伙就一定要擺，請客旺一旺佢，包你順風順水，順過尖沙咀，女破奇案，步步高升。呢啲一定要搞啊 ，Madam！你哋咁都得啊？得。
帶埋本風水書做手信，幫你睇埋風水點話？哇！點啊？喂，點啫？唔掂唔掂。Madam，你間房坐東向西，張床咁擺，好唔掂。點解咧？嗱，床向斜西嘅命途吃虧，易生口舌啊！仲有啊，床尾向窗會犯光煞，老脾嘅亂發。但係床尾又唔可以向門口喎，因為咁會睡不安定，成晚眼擎擎啊！咦，咁真係要執一執個位好噃。咁咪一於幫Madam搬床衣櫃擺陣啦。好啊你，你唔係認真㗎係嘛？認真咩同健康有關啊？阿陣點搬法？嗱，床呢邊，書台呢邊，櫃搬呢邊。床呢邊，好。等陣先，你哋真係諗住將我間房大兜亂喎？我都係依書直説㗎咋。唔係啊嘛？喂，唔係啦，邊有時換埋門口位？嗱，門口嚟。咪住，等我提醒下大家咧，其實大家係隸屬於警務處嘅，並非寮仔部，千祈唔好拆咗我間房。大家聽到啦，包租婆咧就詐型啊！大家麻煩啊，輕手啲啊，拜託啊！嗱，其實咧風水有得解釋嘅，嗱，譬如好似橫梁壓頂咁啊。嗱，你瞓喺張床度，望住天花板有條柱壓落嚟喎，你話幾唔舒服先得㗎？心理係會影響生理㗎。聽到未啊？你哋？不過咁啊，Madam，今年嘅正西係桃花位，你點都派棵紅辣椒喺度旺桃花啊嘛！你係知咩就冇人追。嗱，桃花咧就代表人緣嘅，人緣好啊，自然事業運高啊！聽到啦，有人嚟啊，出去啦！歡迎，冇錯，少少意思，入伙禮物。多謝晒。Madam可以攞住啊！好啦，呢邊坐。坐。喂，Pro Sir，好少遲到㗎喎。係我累佢啊，臨走有個客上嚟，仲係老人家，長咗少少。加上又落一陣雨咧，我啲老人家揸車又慢。講起老人家咧，今日有單新聞啊，有個阿婆咧商場擺檔賣薑糖10幾年㗎啦，忽然間咧俾保安趕喎，嘈起上嚟咧仲話佢打傷人，依家咧要俾商場告，真係陰公啊！阿嫂啊，呢單官司唔關你事㗎。唔關。我撐阿婆啊，80幾歲人自食其力做小販喎，唔攞綜援，呢啲咪香港精神咯。咪係個商場離晒譜嘅，個阿婆喺商場門口擺檔賣薑糖，嘥幾多位啫？咁都個人非法佔用地方。大集團係個黑人憎㗎啦，喐啲話打官司啦。其實阿婆嘅處境都值得同情，不過笪地嘅業權係屬於商場，阿婆的而且確係非法佔用他人地方。咁有得係噏嘅啫，個阿婆都擺檔10幾年咯，之前又叫佢告。總之有錢人大晒，幾時睇你唔順眼，咪幾時俾律師順你咯。有啲律師又係衰嘅，收錢係做嘢，懶你阿婆冇飯開。阿嫂，我哋唔話你啊，我哋講緊嗰啲咧無良律師啫。律師做嘢必須要依法而為，做咗嘢梗係要收錢。其實咧，商場之前冇告阿婆，係只係冇採取法律行動，唔代表阿婆嘅行為係合法。咁至於而家先至告佢，咁係代表商場方面唔再容忍。就等於你哋揸車衝紅燈都唔係次次收告票，但唔等於你哋冇觸犯法例，係咪？總之，發得律師信就一定係依據案例條文，會無的放矢。我個人咧都好同情阿婆，但係唔告佢係人情，告佢係道理。係咯。嗱，阿婆雖然冇得擺檔啫，但係以阿婆嘅高齡咧，我相信咧社會福利署一定會幫佢嘅。喂，不如廚房幫下手咧。今朝有個阿伯喺度晨運，發現山坡下邊有條死屍。好晒。睇下死者係邊個？係國父啊！不得善終，死於非命。今次我都要講句好邪。真係唔到你唔信，天眼少女話佢有難，真係應驗咗。死者身邊發現一大沓 cash，總共8萬8。身懷巨款冇人攞，肯定唔係劫殺案啦。有可能係失足跌倒，撞到嚿石失救而死。真正嘅死因要驗過先知。呢度唔係第一案發現場，山坡上面啲草被壓扁咗，再同一方向由上而下。我估計死者應該喺山坡上面碌落嚟。Madam，我哋上去睇下。23.9度。
照肝溫同埋嗰啲屍斑嘅顯示，死者應該死咗唔夠5個鐘頭。頭後邊有多處傷痕，造成大量出血，部分傷痕更加深到見骨添。我估計係俾硬物唔止一次撞擊。Rosa， 你手上呢嚿染咗血嘅石頭，照估計應該就係襲擊死者嘅兇器，應該冇錯。冇錯。Pro Sir 講得好啱，死者嘅背部有得橫向嘅傷痕，應該由上面斜坡碌落嚟造成嘅。翻返前面俾我睇下。咁奇怪嘅，前面完全冇傷痕喎。阿 Win 點啊？收到 ，OK。Pro Sir， 阿 Win 山上面有發現。菲立喺附近發現咗個手提袋，上面繡咗3個英文字母 KFW， 應該係郭富華。裏面仲有個鏟添，個鏟咁新，應該未用過。Pro Sir， 我 check 過晒㗎啦，附近冇明顯打到嘅痕跡。不過嗰邊啲草咧有被壓過嘅跡象，相信死者係從嗰邊碌落山坡嘅。即係話呢度先係第一案發現場。Madam， 我哋喺前面路邊發現咗一架私家車，查過車牌係郭富華所有。郭富華一個人天都未光就揸車上嚟呢度，身上袋住8萬8，仲攞住個鏟，究竟做咩咧？郭太，請問最後你見你先生係幾時啊？佢琴晚要應酬，好夜先返，跟住就好匆忙咁換衫出咗去啦。嗰陣時大概4點零到啦。你知唔知去咗邊度？佢去咗上山種生基。我先生不嬲都好信風水命理，之前有個天眼少女話佢大禍臨頭，不得善終，於是佢就去咗揾光明居士求救。居士就叫佢上山掘個窿，埋咗筆錢咁。咁你尋晚一直留喺屋企度？我原先好想陪佢去，但我琴晚突然間個胃好唔舒服，同埋肚屙。我工人三姐仲煲咗煲粥俾我食，仲成晚陪咗我出入廁所，搞到天光先有得瞓。我應該幾唔舒服都陪佢去，可能唔會發生呢啲咁嘅事。郭太啊，我想問下你，除咗你之外，仲有冇人知道你先生上山種生基嘅？應該冇，因為呢個係秘密。太太，金師傅嚟咗。郭太，我啱啱先收到消息咋，節哀順變。金師傅，你有心。係咧，郭太，如果你需要我幫你揾陰宅嘅，即管開聲。風水福地有地家宅子孫，福蔭後人嘅。而家有咩都冇用啦，個老公都唔喺度。我睇你需唔需要唞一唞，飲杯水？唔使，你哋有咩即管問，我都好想協助你哋快啲破案。大家讓一讓開啊！好啦，大家有咩想問嘅？天眼少女好犀利喎！你點知富商郭富華係死於非命嘅咧？我講過好多次，天眼少女用佢嘅天眼可以睇到過去未來，係人係鬼一眼就睇得出。係啊，天眼少女啊，真係好靈強㗎，講嗰樣中嗰樣，都唔到你唔服㗎，簡直係花身菩薩，再世如來啊！救急扶危係天眼少女使命，佢可以話係功德無量，善哉善哉。阿光明居士啊，你講到天眼少女咁厲害，點解佢又救唔到郭富華啊？天眼少女上接天間，下通鬼神。經過合指一算，算到郭富華大限將至，其實係時也命也。不過本住上天有好生之德，先即管盡力幫佢消災解劫。但係好可惜，佢生機未中就魂歸天國，皆因係惡業難消，前世因，今世果，天意難違。哦，原來咁啊！死者頸部左邊有一笪瘀痕，係吻痕。即係咖喱雞啦，台灣人咧就叫種草莓。瘀痕上面有啲閃粉啊，應該係唇膏之類嘅嘢，估係女人留低嘅，可能有體液。我會交俾法證嗰邊驗 DNA 嘅。嗱，死者嘅背脊咧有多處嘅傷痕。應該咧就由高處碌落嚟所造成，嗱撞到啲石頭啊或者樹枝之類嘅嘢。
但你會發現咧，屍體嘅身體前邊咧就一啲傷痕都冇。諗唔諗到點解？好大可能係死者失足跣腳，背脊落地，又成個人跣低跣落山坡，所以淨得背脊先有傷痕。Good try， 幫我俾你諗清楚，再答多次。你睇清楚，背脊上面嘅傷痕嘅方向全部係打橫嘅喎。係喎，如果成個人打直線落去，傷痕應該係打直而唔係打橫。咁即係點啊？係打橫碌落山嘅。不過死者咁嘅碌法，冇理由前面冇傷嘅喎。嗱，除非死者攬住個枕頭或者 cushion 咁嘅嘢碌落去。嗱，就好似揸車咁，有個 airbag 保護住前面，咁前面冇傷痕咯。個死者係攬住個人碌落山嘅。嗱，你留意啊，佢嘅頭骨上邊咧有多處嘅裂痕，好肯定佢係俾硬物不止一次嘅撞擊。如果以你嘅判斷，你認為死者會唔會係撞咗落去當日喺現場揾到一個石頭之後彈開咗，然之後再撞落石頭度多一次或者一次以上？如果死者碌落山之後撞咗嚿石頭，應該一下過撞到之後彈翻開，唔會再撞多次或者幾次。呢個係石頭，呢個係死者嘅頭。如果死者真係撞咗個石頭之後彈開再撞多次落個石頭度嘅話咧，兩個傷口嘅方向應該會係一樣。但你發覺而家死者頭顱上面嘅傷口，所有嘅方向都係唔一樣嘅，咁就可以排除咗佢唔係撞落嚿石頭度多過一次，而係俾人拎起嚿石頭連續襲擊搏死嘅。所以郭富華嘅死絕對唔係意外，係他殺。唔止係他殺，直情係謀殺。喺案發現場揾到嘅呢嚿石頭上面，除咗有死者嘅血之外，我仲發現有少量唔屬於死者嘅血跡。即係話案發現場仲有第二個人。咁就算有第二個人，都有機會係誤殺㗎。點解 Professor 你咁肯定係謀殺㗎？因為石頭上面除咗有死者嘅血之外，係冇留低任何指紋，甚至乎連死者身上案發現場都揾唔到有第二個人嘅指紋。即係話呢個人係早有預謀，戴定手套攞嚿石頭襲擊死者。呢個絕對係有預謀嘅殺人。兇手可能係執起石頭嗰陣，俾個石頭刮損咗，所以留低咗血跡。嚿石頭仲有冇其他發現？石頭上面有一種叫做暗色真菌啊 ，Dermatitis fungi， 同埋培氏着色酶啊 ，Fonseca pedroisoe。呢兩種菌存在喺泥土同埋青苔上高係好正常。但係啲血存在喺泥土度就好唔正常。嗱，我哋搜證當日，嚿石頭係咁擺嘅。咁個石頭喺地下，死者撞到個石頭，咁所以個石頭上面就有血咯。我哋當呢個係石頭。石頭嘅底部向住地下，所以黐有泥；個面向住天，所以生個青苔。假如死者個頭係冚向嚿石頭，咁理論上啲血應該喺青苔呢邊。但係而家啲血跡係喺泥嗰邊㗎喎。冇錯，即係話死者唔係自己個頭冚到嚿石頭，而係有人攞起嚿石頭襲擊死者，所以啲血係黐咗喺泥土呢邊。佢襲擊完死者之後，就想扮成意外，將嚿石頭放返喺死者側邊，但係估唔到石頭係有底面之分。呢啲就叫百密一疏啦。之所以話做咗壞事嘅人咧，就會露出破綻，留低線索嘅。咦？呢啲係咪你哋中國人成日叫做天意啊？由你哋啲中國人。Sorry， 仲講鬼話？喂，我唔係事必要同你 say sorry 嘅喎。講中文啊！我攞翻，中文我唔要 say sorry 啦咁。喂，我諗我哋都係去講 report 啦。你同意嗎？同意。出嚟咯喎！師奶啊，唔使咁噶。係啊，你起身先啦。我要多謝天眼少女啊！我老公今日出院啦，全靠天眼少女指點迷津，我老公先可以避過呢一劫咋。呢一劫啊！佢本嚟咧病到五顏六色，得返半條人命，我哋全家人都打定晒輸數，準備同佢辦後事㗎啦。多得天眼少女同佢作法祈福，佢先可以執翻條命，大步攬過咋。總之，天眼少女，你係我老公嘅救命恩人，係我一家人嘅生神仙，我都唔知點樣多謝天眼少女啦。師奶，
都係阿潘生平時做得善事多，幫自己積到福分陰德，只幫到佢逢凶化吉嘅啫。我要再添多啲香油，多謝天眼少女啊！哦，少少無區㗎嚇，多益善嘅。天眼少女會保佑你合家平安嘅。天眼少女，各位，守秩序喺呢樹等。天眼少女咧會逐位接見大家嘅。係啦，只要你哋有丑號嘅，天眼少女一定會見你哋嘅。係邊個第一號丑可以開始㗎啦？我2號。麻煩你跟我哋嚟。唔該。好，2號丑嘅咧喺呢樹等啊！兩位係咪要見天眼少女啊？係啊，唔該。添300香油咧就可以攞個丑，但係最快咧都要聽朝先有時間。快啲見得唔得咧？修道之人咧都係與人方便嘅啫，有誠意添多啲香油，排個快證啊！居士啊，快證喺呢度。差人。陸振光先生，請問上個星期2，即係20號凌晨到天光呢段時間，你喺邊呢？嗰日係初一嚟嘅，我由子時到辰時，即係前一晚嘅11點到朝頭早9點，我一直陪住天眼少女喺元朗神壇度拜神祈福。我哋初15都係咁做嘅，班善信可以做證。阿 Sir， 你哋唔係懷疑我同郭富華嘅死有關啊？天眼少女預測到郭富華有難，佢真係意外身亡。我仲知道係你教佢種生機嘅喎。係啊，天眼少女算到佢有大劫，我都睇到佢氣色好唔妥，印堂發黑，烏雲蓋頂，大限臨門，必招閃失。我教佢種生機，無非都係想幫佢消災解業，但係好可惜，天意難違，我幫佢唔到。咁天眼少女用啲咩方法睇到郭富華大難臨頭咧？天眼，用天眼睇到，嗰度係拉嚟喎。阿 Sir， 乜嘢人就睇到啲乜嘢？你慧根有限，又唔係有緣人。不過你咁講，天眼少女係唔會怪你。阿 Sir， 睇怕你哋啲伙計都係同你哋一樣㗎啦。冇同天眼少女結緣嘅人，又冇我喺佢身邊，佢哋係唔會問到啲咩。黃嘉敏，你究竟聽唔聽到我個問題啊？究竟除咗陸振光，即係光明居士，我要見居士。居士而家喺另外一間房協助我哋調查郭富華嘅死，佢喺度幫緊我哋，不如你都幫下我哋啊！究竟除咗你同光明居士之外，仲有邊個人知道郭富華種生機嘅事啊？喂，麻煩你除低耳筒，答上呢條問題先好冇啊？俾翻我！你答咗個問題，我俾翻你。俾翻我！俾翻我！俾翻我啊！你聽緊咩咁緊要啫？俾翻我啊！冷靜啲！咩？你究竟聽到啲咩啫？快啲佛偈啊！咩都聽唔到，根本上你冇聲。如果一陣隻眼落完口供，同佢傾2句得唔得啦？你想下晚問前程啊，定係見日啲頭暈身慶啊？不過咧，我都有嘢想問佢喎。你一個剩女教問姻緣就無謂啦。我淨係想問佢攞6個 number 嚟啫。一陣要問下 Madam 究竟 feel 唔 feel 到隻眼有咩特異功能先？出嚟。時也命也，總之大家4個字講晒，自求多福啊 ！Madam， 你問晒㗎啦，我帶天眼少女走㗎啦喎。有需要嘅話，我哋會再請你2位翻嚟協助調查。隨緣啦，我哋走。你唔係睇到我啲咩啊嘛？吉定兇啊！
佢俾件蛋糕仔我，咩意思啊？實物嚟㗎，記住翻屋企早晚炷香。咩啊？不如拎佢俾阿 Pro Sir 驗驗咯。呢件蛋糕仔係咪植物咧？又唔係喎。唔係就冇得驗㗎啦。做咩啊？想公器私用啊？吔咗佢啦，咪浪費食物啊！係咯，有病醫病，冇病強身健體啊！食啦，食咗佢啦。花田，Pro Sir，嚟接老婆收工咧。係啊，係你老婆犀利啦，遲啲搬去大寫字樓，唔使同我哋合租啦。哇，以後大展拳腳，想見佢一面都難啊。都唔係嘅，第日得閒飲嘢食飯啦，一樣見到啫。咁啊，睇怕我同你啊，得閒過 Eva 多聲啦。佢咁 aggressive 啊，以後接 job 啊接到手軟啊。你啊，翹埋對手唔使做，韌韌腳都得啊！係啊，唔錯啊！有陣時我都好矛盾㗎。我份工咧一開工真係有人受害，有陣時我真係唔係好想開工。哦，咁啊唔好咁講，我哋啲打刑事 case 多，咁啊你冇嘢做，即係你老婆都冇嘢做啫。咁啊係，係啦，Eva 咁忙，你咁得閒早走嘅？哦，我約咗個客啊。咁唔阻你。好。Hi Mary。Hi Pro Sir。Eva 有講緊電話喎。嗱，你決定上訴嘅話咧，隨時通知我，我會幫你處理。但係你可以再考慮清楚先嘅。OK， 好啦，拜拜。點啊？今日好忙啊？日日都咁忙㗎啦。你等我一陣啦，我執埋啲嘢行得。慢慢啦。係啊，你話咗俾馬田知你搬寫字樓。你頭先撞到佢啊？佢有冇俾説話你聽啊？傾咗幾句啦。大家有來有回咁，其實除非你俾説話我聽嘅啫，其他人講嘅嘢我唔係好聽得入耳。唉，其實 Martin 份人咧 OK 㗎，係最近唔係幾高興 Wilson 成日介紹啲客俾我。係佢嘅資歷咧深過我，但係點解到今日我嘅客會多過佢啊？佢唔應該淨係嬲，應該好好地檢討下自己先係。咁你搬走都好嘅，趁關係未咁僵，大家仲做到朋友。不過咧，你地方越搬越大，你 job 越接越多，你咧就越嚟越忙。不過你放心喎，就算我幾忙都好，我都一定抽時間陪你同文文㗎喎。行得啦。我哋發現咗郭富華頸部吻痕留低嘅唾液，裏邊嘅 DNA 經過化驗，第23條染色體係 X 染色體，即係話啲唾液係屬於女性。另外嗰幾粒閃粉仲含有少量嘅油脂同埋蠟質，有可能係嚟自唇膏。閃粉嘅唇膏，睇嚟郭富華死之前同咗一個搽咗閃粉唇膏嘅女人激吻過，所以先至留低吻痕。但我哋驗過郭富華死之前係冇同過任何人發生過性行為嘅噃。咁同佢激吻嘅女人係邊個咧？咁照正路應該係佢老婆啊。喺案發當晚，郭太唔舒服，又屙又嘔，郭富華咧就應酬到半夜先至翻屋企，跟住就去咗種心機啦。就算郭太病住都同郭富華 goodbye kiss 啊，都冇理由半夜3更喺屋企搽住閃粉唇膏㗎。唔係佢老婆，即係第二個女人啦。唔通郭富華有外遇？唔出奇啊！問題係呢個女人係邊個啫？係咧 Pro Sir，頭先你提過嘅唇膏嗰個成分分析咧，有冇詳細啲嘅報告？有，你睇 page 1。Beeswax, canola wax, candida wax, castor oil, lanolin, salicylate， 呢啲都係一般唇膏嘅基本成分嚟嘅啫噃。唔係，仲有一隻 bismuth oxychloride， 即係咩嚟㗎？氯化氧鋇，亦即係珠光白，愛嚟增加顏色嘅光澤，令到啲唇膏有閃亮亮嘅效果。最特別嘅係佢仲有一隻抗癌裏邊嘅天然雲母粉 mica， 用嚟散發閃亮嘅白光，令顏色更加有光澤。呢種雲母係產自紐西蘭。紐西蘭嘅雲母，全部天然培植，絕無人工色素。Life Calming， 又即係咩咧？蘭斯金泳係一個高級化妝品牌。今季佢哋推出咗含有紐西蘭雲母成分嘅閃粉唇膏，限量生產，只有 VIP 先買得到。講女人嘢都係佢哋在行啲㗎啦。唔係你估。冇錯啊！呢支閃粉唇膏係我哋今年嘅王牌，而且限量生產添㗎。普通 VIP 甚至乎係我哋嘅員工都唔可以有，只係我哋專櫃 VIP 先至可以買得到。你哋想要嘅 VIP 名單而家 print 緊出嚟㗎啦。Thank you。
好似冇國泰個名喎。但係有 Tracy Lam 個名。我係宏浩天企業集團嘅公關經理，我叫 Tracy。如果你想採訪嘅話咧，可以隨時聯絡我㗎。Thank you，麻煩晒。要兩位等，唔好意思，同智商委員會開會傾落咗，唔緊要。你兩位揾我係關於過生嘅事。冇錯。過生嘅喪禮安排，我哋遲啲會向新聞界公佈㗎啦。其實我哋想知道你同郭富華究竟係咩關係？咪上司同下屬咯。你身上呢一套係 LE 今季最新款，對鞋都係，但係只有巴黎先有得賣㗎喎。你訂翻嚟㗎？係啊，託朋友買㗎。隻鑽石錶都係託朋友買定係男朋友送啊？你咁講想暗示啲咩啊？話我冇錢，自己買唔起貴嘢。我哋唔係咁嘅意思，只不過係好奇啫。好似你搽緊嘅呢個閃粉唇膏咁，係 Lancome 今季嘅王牌產品，只有專櫃 VIP 先可以買得到。加埋你啲新嘅裝扮，以一個 PR manager 嘅年薪嚟計，收入來源的確有啲可疑。你哋究竟想點啊？根據驗屍報告，郭富華頸上面發現咗一笪吻痕，同你而家搽緊呢隻閃粉唇膏一模一樣。我想問下你，郭富華臨死之前，你有冇見過佢？我唔知你哋講咩。郭富華頸上嘅吻痕 check 到女性嘅 DNA， 只要同你驗一驗就知道係咪你啦，冇得唔認嘅。係啊，我係同佢有嘢啊。咁咪點啊？咁喺郭富華死之前，即係上星期二20號凌晨至到天光呢個時間，你有冇見過郭富華？嗰晚放工，我同佢過咗澳門，我陪佢賭錢，佢自己搭半夜3點鐘船翻香港，跟住我就揾到第2日 shopping 完先翻嚟。我翻到嚟先知佢死咗㗎咋。我同郭生冇感情㗎，我純粹貪佢有錢，佢都係貪我屬豬旺佢啫嘛。佢好信嗰個金師傅㗎，今年金師傅叫佢禁肉，所以我哋至多都係錫下，冇行埋過㗎。佢老婆都知㗎。好在咧，佢最近所謂嘈過，所以郭生咧帶我過澳門玩，費事咁揚。我一黐佢條筋留喺澳門玩，就唔同佢一齊翻嚟，所以佢個死真係唔關我事㗎。你哋唔信可以 check 下入境記錄㗎。郭太知道你哋嘅事，仲曾經上嚟嘈過？係啊，都唔係第一次㗎啦。佢哋兩公婆唔妥咗好多年㗎啦。我哋揾郭太嘅。Madam 阿 Sir 入嚟坐啊，3仔斟茶。係咪阿華單 case 有咩進展咁啊？你咁關心單 case， 你同你老公嘅感情一定好好啦。當然啦，千世修來先至可以共枕眠，做得成夫妻好難得㗎。不過係估唔到唔可以白頭到老啫。郭太你唔好太難過。其實你同你老公咁多年嚟感情都係咁好㗎嗬。係啊，咁多年都咁好。但係我哋聽翻嚟，你哋感情根本上唔係咁好，而且成日嘈交。你喺邊度聽翻嚟㗎？喂，兩公婆流流長，有少少嗌霎好正常啫，唔係咁都有問題啊嘛？但係我哋知道你上過李先生公司嘈過你，而且唔止一次。係啊，點啊？我嘈我老公都係緊佢啫。阿華咁有錢，事必有女人埋身嘅。我都隻眼開隻眼閉，但係你偷食都行遠啲啊！佢衰到連公司啲人都搞啊，我先扯火抄上門咋。3仔唔使啦 ，Madam， 我趕住出街，唔得閒招呼你啦。我睇乜你有食避孕丸嘅習慣嘅咩？我食咩唔使同你交代啊嘛？咩度？頭先我見到郭太跌咗個袋落地下，個袋裏邊我見到有幾張呢一間酒吧嘅 VIP 9折卡。如果一個人嚟幫襯個位1張就夠，佢可能幫手派俾人，又或者識呢度個老闆，又有可能有朋友喺呢度打工。所以你就約我哋落嚟飲嘢。嚇！原來落嚟係做嘢㗎，等我仲以為收咗工可以鬆一鬆添。可能壓晒韻喎。咁啱啫。有啲嘢係咁啱，但我覺得有啲嘢咧就係天意嚟。佢就壓韻，你就咁圓，搞咩啊？原來郭太咧仲食緊避孕丸嘅，嗰排避孕丸只係食剩幾粒，即係話咧佢差唔多食咗成個月。據 Tracy Lam 所講，郭富華聽金大任嘅話禁肉嘅事，佢老婆都知道㗎，咁照計唔需要食避孕丸啦。咁啊，除非佢有情夫咯。郭太講到佢同佢老公幾咁恩愛，其實就各有各玩。如果佢有情夫，會唔會就喺呢度？所以咪落嚟呢度咯。俾多貼士你聽，嗰個人咧可能有皮膚病。之前咧 ，Angel 喺搏死郭富華嗰個石頭上邊揾到一種暗色真菌，同埋一種叫做培氏着色酶嘅致病菌。佢哋常見喺植物同埋泥土度。石頭染有行兇者嘅血，
如果佢係手受咗傷嘅話呢，好可能會俾呢種真菌入侵皮膚。咁即係點啊？咁即係話會形成肉芽腫同埋化膿性感染。嗱，起初咧會有啲小丘疹，慢慢咧就會擴展成為一啲暗紅色嘅油狀斑塊，有啲甚至會潰瘍，引發感染添。表面會睇到傷口潰爛紅腫。除此之外，個兇手係攬住個死者一齊碌落山嘅，咁即係話個兇手背脊一定都會有一啲橫向性嘅傷痕。仲有啊，兇手係趁住郭富華一個人上山種生機嘅時候殺佢嘅，咁即係好可能係熟人做。依家知道郭太同佢老公關係咁唔好，佢都係疑犯之一。佢亦都知道郭富華上山種生機，可能揾人殺人都未定。郭富華咁信風水命理，佢種生機嘅事，我諗佢個國師金大人都知道啫。你講嗰個人啱啱嚟咗。今年嗰個財位咧就喺呢一個東南嗰邊。大家知唔知啊？坐喺對面嗰個咧就係睇風水好出名嘅金師傅嚟㗎，要揾佢睇風水啊，要排好耐㗎。金師傅係咪成日來呢度㗎？哦，金師傅係呢度嘅股東之一嚟㗎嘛，佢周不時來呢度打躉嘅。哦，股東原來郭太就係幫金師傅派呢一間酒吧嘅 VIP 9折卡。睇你哋嘅關係咧，非比尋常。喂，大家留意下，佢嘴角有啲爛喎，似乎呢排好重下啫。呢種情況好可能係組織細胞受傷害，釋放出組織胺，刺激附近嘅血管，引致局部性血管擴張，同埋微絲血管嘅透明度增大。咁又係咩咧？發炎咯。我估計咧，佢而家搽緊 amphotericin B， 又或者係 thiobendazole。邊樣都好啦，呢種抗真菌嘅藥，如果服用咗之後，應該唔會叫走飲。啊哈，全中。喂，你哋兩個啊，快啲翻嚟地球啦，好唔好啊？係咯，唔好講埋火星話，我哋真係唔明㗎。頭先我咪提過嘅，兇手可能會感染到石頭上面嘅真菌，呢種菌發病過程比較慢，感染者冇咁容易察覺，唔會即時睇醫生。如果佢嘅手掂過個嘴嘅話，佢個嘴就會好似呢個金師傅咁爛法啦。嗱，到佢嘅手有事嘅時候咧，先至會睇醫生嘅。到期時咧，都會搽一啲消炎藥或者服食一啲抗生素。嗰段時間咧，佢係一定不能夠飲酒。喂，你睇下，佢唔止爛嘴喎，手都爛埋喎。咁佢就肯定係受到真菌感染。唔通佢真係兇手？咁都要符合 Mandy 所講，佢背脊有橫向性嘅傷痕嘅。哎，唔好意思喎。冇嘢。乜咁啱？唔係咁啱㗎，特登行埋嚟撞你嘅。西九龍重案組高級督察凌善儀，而家懷疑你同郭富華被殺案有關，請你跟我哋返警署協助調查。唔係事必要你講，除非你自己想講。你所講嘅，我將會用紙同埋筆記錄低，將來可能會用作呈堂證供。我哋幫你做活體取證，發現你嘅背脊有好多橫向嘅傷痕，而胸口就冇。咁係因為你當其時係攬住死者郭富華一齊碌落山。喺駁死郭富華石頭上面發現一種暗色真菌。你爛手係因為你損咗隻手，曾經執起嗰嚿石頭。仲有你飲橙汁嗰隻杯度留低嘅 DNA 已經證實咗，同駁死郭富華石頭上邊所發現嘅血跡係完全吻合。即係話已經係證據確鑿，你就係攞住石頭卜死郭富華嘅兇手。係我殺佢噶，不過我唔係主謀啊，我係受人指使㗎咋。指使你嘅人係邊個？係郭太啊，郭張美芬。你同張美芬係咩關係？而家走得咁急，好啦，咁我而家即刻走啦。太太，啲心湯熱翻啦！唔飲啦。因為郭富華發現咗你哋嘅奸情，所以郭太殺佢老公。係因為郭富華咧，佢約咗律師要改遺囑，佢話咧1毫子嘅身家咧都唔會分俾佢，仲打算同佢離婚添，咁所以佢就好嬲，想話要殺咗佢咯。佢話事成之後咧，佢就可以攞晒成副身家，咁啊分一半俾我噶，我咪幫佢手殺咗佢咯。佢仲話俾我聽，
話郭富華咧就會上山嗰度種生機嘅，咁所以我就一早上山匿埋。點知啊，郭生真係出現咗，佢拎住個手提袋一路行，咁我諗住趁佢行到我匿埋嘅位置咧，我就衝出去喺佢後面搏佢。點知我撲出去嘅時候咧，俾佢發現咗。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我哋糾纏起上嚟，咁點知佢係跣腳，佢仲攬埋我一齊碌咗落山坡。咁碌咗落去之後咧，我見到個郭生佢就暈陀陀咁樣，我就喺附近嗰度執起嚿石頭，就咁搏咗落去嗰度。我驚佢唔死啊嘛，咁我再搏多幾下，搏係咁搏係咁搏啦，搏到佢斷氣為止。我就將嚿有血嘅石頭咧放喺佢個頭嘅側邊，我做到咧好似佢自己冚落嚿石頭嗰度死咗咁樣咯。成件事就係咁樣啦。其實要拉嘢就拉郭太啊，佢係真正嘅主謀嚟㗎。咩啦？好啦 ，Win。我去到郭太屋企揾佢，佢工人話佢大概半個鐘頭之前好匆忙咁離開，佢冇講得去邊，我會喺附近刮佢㗎啦。OK， 再聯絡。郭太半個鐘頭之前離開咗屋企，唔知去咗邊度。一定係身有事走路。申請通緝令，通知所有出入境伙計留意。Yes, madam。Eva， 我係郭太郭張美芬嘅代表律師，我陪我當事人嚟協助調查郭富華嘅命案。後及推算，決意將推翻，疑惑靜待日後尋事實未晚。就地目擊他，越走近越變差，事實在分岔，重重謎團連環事態，千種心理見解，一種天理已在旁觀他。未及目擊他，用實驗做推翻。沒漏洞偏差，仍能尋回混亂狀態。可分析去拆解，怎解釋理性共情之間？